現在係聆聽主言嘅時候。今日要讀嘅經文係腓立比書4章2至7，係記載喺教會嘅聖經新約部分305頁。腓立比書4章2至7節，翻開後請聽神嘅話語。我勸友阿蝶和循都基要在主裏同心。我也求你這真實同負一軛的，要幫助這兩個女人，因為他們在福音上曾與我革利免和我其餘的同工一同勞苦，他們的名字都在生命冊上。你們要靠主常常喜樂。我再說，你們要喜樂，要讓眾人知道你們謙讓的心。主已經近了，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將你們所要的告訴上帝。上帝所賜那超越人所能了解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今日好高興有邱家輝牧師同我哋證道，證道嘅題目係頌讚人生。有請牧師。我係咪可以用呢個？大家早晨。都唔係好大聲喎，今日禮拜幾啊？禮拜日我放假啊嘛。大家早晨，早晨。咁咧，阿陳牧師咧就叫我自己介紹自己，咁咧我就用少少時間介紹自己。其實我曾經嚟過咯喎，大家記唔記得你哋喺 Hurstville 近 KFC 嗰附近咧嘅時候咧，陳牧師已經邀請我嚟咧同大家分享噶啦，有信息。不過自從你搬咗嚟呢度咧，我今日咧係第二次嚟，第一次喺度分享信息。咁我而家咧就係之前嘅教會按立咗我做牧師之後咧，咁我就喺北面就開咗一個嘅聚會點。咁2019年咧，咁我就同教會要重整嘅時候，我就想休息，咁啊申請。咁啱咧，咁我就翻到香港，因為呢幾年裏邊咧好多香港嘅移民，國內嘅移民咧都問我嚟澳洲求學啊、升學啊，有啲乜嘢？咁我就翻咗去做一次嘅分享。分享完之後咧，我就好想繼續。點知咧，我哋個好朋友 Covid 咧就嚟探我哋啦。咁咧就停咗。咁我就將所有關於澳洲升學嘅就擺咗上網。咁直至到我哋通咗關之後咧，學生就嚟啦。咁所以呢幾年咧，其實我一路喺牧養上面咧，啲推動喺社區牧鄰嘅工作。咁近呢幾年咧，都係喺呢個工作裏面推動。咁我同教會休息啦，咁所以咧一路都係用呢個咧嘅模式去推動教會，係直接去服侍社區、服侍牧鄰。特別我自己都係一個海外學生啦，不過我就唔喺澳洲讀書，我喺加拿大讀書嘅嚇。咁我咧就移民咗過嚟。咁好多人問我用咩方法咧？特別香港嚟嘅或者國內嚟嘅，我話咧其實我咧就係一個咧正正式式嘅一個駙馬嚟嘅。你知唔知咩叫駙馬？駙馬就係咧我娶咗一個咧喺澳洲一個嘅姊妹。咁啊當時咧已經好早嘅期咧，我住咗喺 Hurstville， 咁啊識咗Elaine嚇。咁所以我哋一齊嘅喺當中裏面咧，都係認識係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嘅朋友，係嘛？咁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啲嘅關於喺呢個工作，教會點可以一齊合作一齊嘅去推動咧？我哋完咗崇拜之後再分享好嘛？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咧講呢一個嘅信息咧，我希望你可以找到一個秘訣，就係咧點樣可以係頌讚人生。我哋一齊有個祈禱好嘛？慈悲嘅天父，我哋多謝你，讓我哋咧可以喺主日嘅崇拜裏邊咧一齊去敬拜，
讚美你。特別呢段時間咧，我哋想到我哋可能人生裏邊咧，都有好多嘅迷惘啦，好多嘅可能憂愁。但係盼望你透過今日嘅信息，可以幫助我哋咧去點樣去仰望你，將你放喺我哋心裏邊，讓你咧與我哋同行，一齊嘅走呢條嘅人生旅程。特別嘅求你都俾我有一個嘅能講合意嘅説話，將呢啲説話咧幫助到我當中，亦都鼓勵到教會繼續嘅向前為你奔跑。我哋咁嘅祈禱，奉耶穌名求。嗱，今日個題目咧叫做頌讚人生。咁頭先有弟兄幫我哋讀咗呢段經文啦。咁咧就係腓立比書4章嘅27節。咁陳牧師咧就提我咧，教會每個禮拜咧有乜嘢啊？金句啊！咁我今日咧就揀咗呢一個嘅金句，我叫鑰節俾大家，大家一齊同我一齊讀好唔好啊？啊！你們要靠主常常喜樂，我再説你們要喜樂。嗱，呢段金句咧就係出自腓立比書嘅，咁我哋睇下咯喎。嚇嗱，頭先咧弟兄咧幫我哋讀咗呢段經文啦。咁咧我就有好多時咧，我都想大家再去一齊嘅。頭先即係弟兄讀啫嘛，係咪？你咧，我想你一齊同我一齊讀喎。如果你有聖經咧，你就打開佢；如果冇咧，就望住。我想你特別留意咧，有顏色嘅字，好嘛？特別留意。咁我一齊讀咯喎，好唔好啊？預備咯喎！我勸友阿蝶和循道基要在主裏同心。也要求你這真實同負一軛的，幫助這兩個女人，因為她們在福音上曾與我革尼免和我其餘的同工一同勞苦，她們的名字都在生命冊上。你們要靠主常常喜樂。我再說，你們要喜樂。要讓眾人知道你們謙讓的心，主已經近了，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和感謝，將你們所要的告訴上帝。上帝所賜那超越人所能了解的平安，必在基督耶穌裏保守你們的心懷意念。真係幾好喎，讀得係嘛？嗱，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咧用幾個嘅字嚟去睇一段嘅經文。咁我唔知在我當中有冇人係 CPA 啊？有冇啊？有冇啊？冇理由啊！華人最多係做有律師啊、醫生啊，同埋做咩啊？會計師，冇乜人做牧師嘅。咁多師嘅裏面係咪？阿陳牧師所以揀咗最好嘅工作係嘛？嗱，我想同大家咧睇下，究竟呢段經文咧，保羅想我哋當中咧提我哋乜嘢咧？嗱，有一日有一個嘅會友就走嚟揾牧師，就咧愁眉苦面，佢就話咧：牧師，自從咧幾年裏邊咧，我都好慘啊！你知唔知點解啊？咁咧佢咧就攞起張紙就話：牧師，你知啦，人生。唉，我又要交租、供樓，係咪？跟住咧，我又要教仔，又要同老太太一齊，係咪？跟住咧，佢就話：百物騰貴啦，又買乜都貴，係咪？跟住咧仲話唔止喎，入油又貴，係嘛？大家覺唔覺得入油貴啊？跟住咧，樣樣都貴。電又貴，呢樣又貴，嗰樣又貴，究竟點樣啊？你話我信耶穌，話乜都得嘅你話全交託，咁跟住佢就攞住呢個牧師點算啊？點算啊？牧師梗係話冇辦法。嗱，不如咁啦，我同你睇一段聖經啦。呢段經文咧就係腓立比。大家知唔知腓立比咧？保羅叫呢個教會做乜嘢？喜樂的教會啊！點解呢個教會能夠令到保羅叫佢做喜樂的教會咧？我唔知你哋在我當中
你開唔開心啊？我諗你唔敢講俾我聽啦，係咪？不過咧，保羅咧每次提到腓立比嘅時候咧，佢就話呢個教會係咩啊？常掛念呢嘅時候咧，我心裏邊咧就開心啦。因為咧，保羅開拓呢個教會嘅時候咧，唔係喺佢計劃嘅裏邊嘅。如果大家睇《使徒行傳》16章6至10節，你就會睇到一樣咩咧？原來保羅一路去推動、去宣教嘅時候咧，佢想去一個地方，跟住咧聖靈就阻住佢，聖靈話不准。跟住去一個地方，聖靈就話不准。直至到佢喺邊度啊？馬其頓見咗一個馬其頓人，嗰個人就話唔該你嚟幫我哋啦。保羅咧就要點啊？呢度又唔得，嗰度又唔得，佢唯有一樣就係佢都唔係好開心嘅喎。我保羅喎，我咁叻係咪？但係佢唯有一樣就係順服，跟住佢就咧開拓，就開始咗腓立比嘅教會啦。嗱，如果你睇腓立比嘅教會咧，你一定要有咁嘅背景，你先明白保羅寫或者保羅寫本書嘅一個嘅目的。嗱，當保羅提到差唔多第4章嗱臨結尾咯，咁佢就提腓立比嘅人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嗱，剛才我哋講咧，我哋記唔記得啊？我咧就用咗3樣嘅焦點。第一個 C 咧叫 Christ Mission 啊，咁咧陣間我會一路通騰啦。第二咧就係 Peace and Joy， 一個喜樂。第3就係咧，我哋呢個神真係咩人？一個好超自然、超上嘅 awesome God。首先我哋講個 C 字啦，好嘛？嗱 ，C 字咧我哋講係 Christ Missions， 同負一軛，嘗盡救恩。大家一齊讀好唔好啊？同負一軛，嘗盡救恩。嗱，喺當中裏邊咧，開始頭先我哋讀嗰段經文係咩啊？我勸友阿迭和循都基係嘛？我曾經睇過啲釋經書或者翻譯去睇下，究竟呢兩個係咩人咧？啊，解釋唔係好多喎。不過咧，保羅俾咗我哋一個咧好重要嘅，佢就話咩話？我也求這真實同負一軛，要幫助呢兩個女人，因為咩啊？佢喺福音上曾與我一齊。會唔會係當保羅喺腓立比進入去嘅時候，或者陪佢一齊嘅時候，除咗佢同工之外，呢兩個嘅女士都同佢一齊咧參與福音嘅工作？教會裏邊咧好多時咧，我哋開始推動開始建立堂會開始建立嘅時候咧，都好多人一齊參與嘅喎。我諗陳牧師咧就會開心嘅，我好羨慕佢哋成家一齊嘅參與，係嘛？咁但係當中我哋話主內一家，你都喺呢一個教會裏邊咧係咩嘢？一齊參與嘅，係嘛？一齊參與，因為他在福音上曾與我隔離免和其餘嘅同工一齊勞苦，係嘛？喺我哋當中裏邊咧，我都好感恩，因為今日我有個弟兄黃斌弟兄嚟，黃斌咧都同我一齊咧喺南區裏邊咧做一啲推動嘅工作牧靈嘅工作。如果你想知多啲關於南區裏邊咧有啲乜嘢咧可以協助到咧，今日黃斌弟兄 Ben Van 喺度啦，但是他講普通話。我嘅普通話咧唔叻嘅，所以我請佢教我咁另外咧喺呢個嘅推動嘅裏邊咧，學生工作裏邊咧，我都好感謝二玲咧，有時咧都幫我去看顧一啲嘅學生喺南邊。大家覺得你可以參與到邊方面咧？嗱，保羅喺度講咧一個咧同負一軛，大家知唔知咩叫軛軛咧？嗱，我呢度咧有一段經文嘅喎，我讀俾大家聽啦。耶穌基督咧提我哋話咩叫同負一軛啦？佢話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可以到我這裏來，我就使你們得安息。我心裏柔和謙卑，你們當負我的軛，同我的樣式，這樣
你們心裏咧就必得享安息，因為我嘅軛是容易的，我嘅擔子是輕省的。嗱，好多年前咧，我去同我屋企人啊，或者同教友一齊咧，就去咗北面嗰個喺北面一個天北餐裏邊咧，就有個農場嘅。咁見到咧有啲喺度有兩隻牛喎，就係呢一個嘅相裏邊，佢上邊咧有個咩啊？有個軛啊！原來咧耶穌基督喺講俾我聽，同負一軛咧，係用緊當其時咧佢喺巴勒斯坦裏邊呢一啲嘅人嘅生活。我唔知道當中咧有冇曾經係或者你做農夫，或者咧你係即係開地啊作成嘅。另外軛咧唔係一個人嘅喎，軛係咩啊？呢個人係兩邊嘅，所以咧當你話同負一軛嘅時候咧，阿牧師同你講咧話同負一軛，唔係牧師自己衝上前㗎，或者教會嘅領袖啱啱我睇翻你哋嘅 YouTube 咧，上個禮拜一齊咧有新嘅領袖喎，新嘅長執喎，唔係佢哋喺前面打仗嘅喎，係咩啊？同負一軛。當你一齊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我哋係一個咩啊？同路人啊！今日嘅工作咧，唔係屬於我，又唔係屬於陳牧師，又唔係屬於任何人，我哋屬於咩啊？耶穌基督屬於神嘅。所以我哋咧，神係差派我哋嚟呢度開拓，讓更多嘅人咧認識真理。所以保羅提醒我哋你唔好話婦女啫嘛。今日嘅婦女咧，我哋千祈唔好咧睇小佢哋佢哋學識謙薄，係咪？能歌話能舞，係咪？又可以，但係保羅提醒你哋唔好蝦佢哋啊！我唔知點解咧，即係保羅要提咧，特別呢兩個係咪當其時咧有人咧，可能喺個民族上邊、文化上邊咧，可能婦女個地位都唔係咁高啊。所以咧，保羅提醒我哋要咩啊？同負啊！特別咧，因為佢哋曾經同我一齊勞苦喺生命冊上有一日咧，當我哋離開呢個嘅地上，完成我哋工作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咧見到上帝。上帝就話：等我哋希望我哋能夠喺個生命冊上都有我哋嘅份啦，係咪？所以大家記得，保羅話咧呢個咧係 Christ mission， 係耶穌基督嘅工作第二個 P，Peace and Joy。謙一齊讀啊嘛，謙和信靠，常常喜樂。嗱，記唔記得我哋嘅金句啊？你們要靠主，常常喜樂。我再說，你們要喜樂，要讓眾人知道你們謙忍的心，主已經近了。頭先記唔記得嗰個人咧走嚟問牧師，咁多嘢要開支係咪？話又要生活上邊，又喺工作。可能咧教會裏面咧有好多嘅事務上邊，辛唔辛苦啊？你嘅辛苦並唔會忘掉嘅，因為咩啊？你們要靠主，常常喜樂保羅提咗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可能今日咧你用好多嘅物質，可能用好多眼見到嘅嘢，甚至上咧你可能用有好多嘅唔同嘅方法，令到自己喜樂開心。特別疫情嘅期間咧，我真係唔係好開心係嘛？又冇得地方去啦，又冇得出埠啦，又冇得周圍去啦。但當咧疫情過咗之後咧，哇！跟住咧就百物騰價啦，高飛啦，跟住咧又貿易戰啦，跟住仲有咩啊？最慘嘅就係天災人禍，好似咧越嚟越埋咁樣。如果我哋冇主耶穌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咧，我哋唔能夠咧數算主嘅喜樂。大約2年前咧，大家都唔知要望天㗎，唔係望天打卦喎，即係望下天空係嘛？咁咧，大約2年前咧，當我望天嘅時候咧，咁人見到咧就係有人寫咗一個用飛機寫住 Trust in Jesus， 信靠耶穌咁所以大家有時咧望下天咧都好嘅，有好多好精彩嘅字呢個喺悉尼嘅喎，唔係喺其他地方嘅喎佢提醒我哋信靠、仰賴、
仰望上帝。你行嘅每一步，你都要啊。箴言書咧話俾我哋聽乜嘢啊？你要專心仰賴耶和華，不可倚靠自己的聰明，在你一切所行的事上都要認定他必引你嘅路。在你一切嘅事上必要認定他必指引你的路。今日我哋咧喺人生裏邊咧有好多嘅前路要行，係嘛？人生好多路要行啊！我哋唔知幾時咧，我哋會完成神俾我哋嘅地上工作。但係如果我哋成日咧帶住一啲好憂愁啊、勞苦啊，或者唔開心咧，我哋咧反而不喜樂。咁咧有一次咧，有個電台咧訪問我話你啱啦。佢訪問我咩咧？點樣先可以無憂無慮？我話你揾啱人啦。我姓乜嘢啊？係我姓邱嘛。咁所以咧，你問我就好啱啦。點解你成日咧咁開心咧？我話無憂就無慮啦，係咪？因為你學懂咗，就算啊最華美所羅門王最華美嘅，佢不過咧都係咧唔會覺得呢啲係重要嘅，因為佢有耶穌基督，有神喺當中。咁我分享我嘅秘訣啦，係咪？做人要開心，做人要快樂，皺紋都少啲嘅喎，係嘛？咁所以咧，我哋要開開心心去度日。當可能你工作上邊越嚟越多啊，或者你嘅人生裏邊越嚟越要求多嘅時候咧，記住係咩啊？我哋一齊再讀呢段金句嘛。你們要靠主常常喜樂。我再說，你們要喜樂。嗱，當你有喜樂嘅時候咧，你睇事情咧都唔同嘅，係嘛？有人咧用半杯水去咧去講人生，有啲人覺得半杯水啫嘛。但係有人覺得咩啊？喺口渴當中，你有半杯水咧，哇！真係開心啦。你點樣去睇人生咧？如果冇上帝嘅話，喺我哋當中，可能我哋都覺得人生好多嘅苦，好多嘅憂愁，係嘛？最後咯，我哋睇下咯，你喜樂嗎？你話，唔係好喜樂啫。但係咧，保羅提我哋乜嘢？我哋一齊讀啊嘛。一無掛慮，常念主恩。嗱，呢度講咩啊？應當一無掛慮。只要凡事藉着禱告和祈求和感謝，將你們所要的告訴上帝。嗱，我哋做基督徒咧，我發現咧，同另一啲嘅宗教咧有一個分別嘅。其他嘅宗教咧中意品神嘅喎，係嘛？佢有乜都話俾神聽，有乜咧就講俾佢哋所相信嗰個嘅偶像品神，乜嘢都講。但我哋基督徒咧有一個咧抗拒啊！我哋咧覺得大大小小事唔好搞住上帝啦，唔好煩住佢啦。佢啊好忙噶。我記得我喺加拿大讀書嘅時候咧，有一個嘅長老教會嘅長，唔係長者喎，係長老，就同我哋分享喎。佢話有一次咧，佢喺間屋上邊咧聽到啲乒乒乓乓、乒乒乓乓，大家知唔知係乜嘢啊？唔係 possum 係老鼠啊！佢話乒乒乓，又揾唔到喎，又揾唔到，搞唔到喎。佢話點算咧？揾咗好多個方法。咁呢個係一個專業嘅醫生喎。咁佢話冇辦法底下，唯有咩啊？祈禱咯，係咪？咁啊祈完禱之後咧，唔知係咪嗰啲小動物咧聽到咧，哇耶穌嚟啦咁樣，佢慢慢走晒咧嚇。咁但係咧，佢話學曉一樣嘢就係唔好大事先至揾上帝，小事你都可以揾上帝嘅。因為乜嘢啊？保羅話俾我聽，當你祈禱嘅時候咧，你要一無掛慮，容唔容易啊？弟兄姊妹，教友唔容易啊！要冇掛慮，人生點可以冇掛慮嘅啫？係咪？嗱，呢度有一幅圖畫，寫呢個嘅人咧叫做 Nancy， 我叫佢做 Nancy 媽媽，我哋識咗好耐嘅，都係識嚟識嘅。Nancy 媽媽喺佢年幼嘅時候，
佢移民跟住屋企人嚟，咁跟住咧都幾好啊，相夫教子。但係有一日咧，佢先生就走咗，咁啊失夫啦，係咪？跟住咧冇幾耐咧，連個仔都唔見埋，咁啊同個女一齊咧喺悉尼咧裏面工作嚇。當佢好時候，佢裏邊咧有好多苦楚啊，好多嬲怒啊。點解咧？但係咧，當佢信咗耶穌之後咧，佢咧將所有嘢咧佢就放低。佢話咧，凡事藉着禱告、祈求、感謝，將你所要的告訴上帝。佢真係將呢樣嘢咧擺喺生命裏邊。佢話丈夫就未必揾得到噶啦，因為都咁大年紀。佢希望有生之年可以再見到個仔仔啊！冇見咗30年啦，係咪？希望都可以見到佢啦。咁有一日咧，我太太今日佢嚟唔到嚇，佢咧就同佢講唔使擔心㗎，Nancy 一定會見到㗎，只要你祈禱就得。冇見30年，人海茫茫，點樣揾啫？咁咧突然之間咧有一日咧，因為 Nancy 個女咧就需要辦嫁妝啊，佢就咧坐上去架火車嗰度，就預備咧喺 Parramatta 咧轉車就去 Cabramatta 買。原來 Cabramatta 啲人中意買金喎，專要去嗰度嚇。咁啊一上去，跟住佢話：仲有時間，不如行下 Parramatta 嘅商場啦，好唔好？一行入去商場，你知唔知見到乜嘢？就撞到佢個仔，30年冇見，喺度咩做緊展銷、推銷樓盤。咁跟住咧兩母子咧，佢話俾你聽，我哋兩母子就喺個商場裏面咧捧哭流淚，30年冇見啦。佢都唔知佢咧係咪尚在人間，但係今次見翻咧兩個非常之開心。凡事藉着禱告祈求，咁跟住咧就回翻嚟，咁咧一齊雖然冇一齊生活，但係咧見翻個仔都開心啦。30年母子重逢，咁跟住咧大約喺 Nancy 80歲嘅時候咧，我唔知在座當中有冇人超過80歲啊？未有啊？有啊？未有啊？有，你仲有呢幅咧就係 Nancy 咧80歲嘅時候咧。佢為神咧，為自己畫嘅畫像，一個十字架係咪？佢自己去畫嘅。80歲，佢話80歲仲可以做到啲乜咧？上帝俾你可以做到乜，你咪做乜咯。佢就為上帝咧畫咗呢幅嘅圖畫。佢話報節就到咯，我哋可以為上帝做啲咩咧？你嘅人生係咪仍然咧奔波勞碌或者你嘅人生係為咗你自己忙忙碌碌咧？人子必須被交在罪人嘅手裏，釘在十字架上，第3日復活。今日我哋嚟到呢一個嘅社區，嚟到呢個環境裏面，我哋都好想咧將呢個嘅喜樂帶到喺我哋身邊每一個人裏邊。點樣先可以將呢一個喜樂帶到去呢？真正嘅喜樂係要喺耶穌基督裏邊先至尋到真正嘅喜樂。我好感恩大家喺當中裏邊，星期日嚟教會唔容易㗎，係嘛？好多人咧星期日咧做好多嘢。有本書咧就問點解啲男人禮拜日咧唔嚟教會咧？星期日朝頭早原來好忙喎，打 golf 啦、tennis 啦，仲有咩啊？總之好多嘢做啦，係咪？跟住啲媽咪咧就話咧我要同個仔啊去補習啦、考試啦，好忙嘅。但係我哋希望咧，佢哋大家喺忙碌當中，你就係一群嘅人咧，可以影響呢個社群啦。嗱，讓我哋咧重複好嘛，一齊咯，係嘛？呢個嘅詩係乜嘢啊？ Christ's mission 係同負一軛。記住咧。唔係你一個人作戰，係你身邊旁邊嘅人咧，同你一齊咧去推動一齊嘅作戰。跟住就係我哋要謙和信靠，常常喜樂。今日你可能乜都唔記得㗎啦，但係你記得就係當你仰望天上嘅時候，特別要記得就係咩？信靠耶穌，仰望上帝，一無掛慮。我哋呢個神咧。
係創造天地宇宙嘅神。最近香港咧有一個咧就話：唔係啦，如果冇我哋啊，點會有咁多人嚟呢個地方睇大戲啊？咁樣，但係佢忘記咗啦。其實呢個上帝先係創造宇宙嘅上帝。好可惜呢個人曾經喺香港嘅浸會大學裏面讀過書啊，不過佢靠佢自己去建立佢自己嗰個嘅工作，佢忘記咗。係咪我望神去改變佢哋，改變佢能夠影響更多嘅人？今日我哋需要咩咧？一無掛慮。你話唔得個噃？我想送首歌俾大家嚇，送首歌俾大家。喺呢首歌咧，喺個人生裏邊咧嘅時候咧，係特別嘅提醒我。我好中意嘅副歌就係咧，佢好似咧一齊嘅一個嘅群體，一齊嘅喺前邊，大家即係爬個輪船或者睇個輪船啦。輪船要齊頒獎，跟住有個鼓手喺前邊啊。跟住咧，我哋聽首詩歌嘅時候咧，我希望你可以一齊嘅鼓勵大家，彼此嘅好鼓勵。主是我的力量，主是我的力量。喺我人生裏邊呢幾年咧，好多時咧都係有好多係掛慮嘅。但係咧，每次我聽呢首詩歌咧，都有一個好好嘅鼓勵俾我。但係咧，邊個係我哋嘅力量咧？唯有主是我力量，我力量，主是患难中力量，主是我帮助，我帮助，主是随时帮助。當你喺人生裏邊咧，主是避難所，我避難所，主是堅固避難所，主是我力量，我幫助，對，主是避難所，大地雖會改變，高山雖會搖動，大海翻騰，大浪戰動，但我們卻不害怕。唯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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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主是我力量，我力量，主是患難中力量，主是我幫助，我幫助，主是隨時幫助。主是避難所，我避難所，主是堅固避難所，主是我力量，我幫助，為主是避難所，大地雖會改變，高山雖會搖動，大海翻騰，大浪戰動，但我們卻不害怕。唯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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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答我哋唱一隻歌啊嘛！係讓我哋咧真係專心嘅
仰望上帝，係嘛？當你記得 trust in God，係嘛？主是我力量，我的力量，主是患難中力量，主是我幫助，我幫助，主是隨時幫助，主是避難所，我避難所，主是堅固避難所。我避難所，就是這